每日靈修3分鐘。好，腓立比書係教導我哋點樣建立一個和諧關係嘅一本書信，去提醒我哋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嘅關係呢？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嘅榮耀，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全心謙卑。嗱，呢個好重要嘅關係，更加教導我哋要彼此相愛。我哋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也要顧別人嘅事。跟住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好啦，隨之而嚟，保羅更加教導我哋點樣可以能夠有好嘅相處呢？腓立比書嘅第2章第14節，凡所行的都不要發怨言，起爭論，使你們無可指責，誠實無偽，在這彎曲悖謬的世代，作神無瑕疵的兒女。呢度好清楚講到，喺我哋凡事所做嘅，我哋都要點啊？唔好起爭論，唔好發怨言。你有冇留意怨言呢？往往就越傳越大，越傳越厲害嘅。最簡單舉一個嘅例，當以色列人去出埃及嘅時候，神俾咗好多嘅供應佢哋，但有陣時人就唔滿足啊，就會去埋怨我哋冇水飲，冇嘢食。好啦，當有嘢食嘅時候，話我哋食來食去都係嗰啲嘅嘢。咁但係佢就忘記咗喺埃及所受嘅苦。當呢怨言一開始嘅時候，哇，就好似一啲嘅細菌不斷嘅蔓延，人好容易受感染嘅喎。係啊，好容易咧，心裏邊嗰種嘅苦毒，佢就撩起上嚟，認同呢啲嘅事。於是呢啲嘅怨言不斷嘅嚟有擴散，就會對帶領者有嗰個嘅不滿，更加會對神有不滿。於是就產生好多嘅問題。所以保羅教導我哋，可唔可以凡事唔可以嚟到去發怨言？嗱，當然要搞清楚，唔係話我哋對一啲事唔滿意嘅時候，就唔可以發出呢一個嘅批評或者指控。嗱，今日當我哋覺得呢啲事對我哋唔好嘅時候，係我哋有冇一個好誠實表達意見嘅心？有陣時我哋淨係喺背後好冇意義地嘅發出呢一樣批評，發出嗰樣批評。咁你諗下，呢啲怨言一開始蔓延嘅時候，就破壞緊彼此之間嘅關係。所以保羅教導我哋唔好隨便嘅嚟到去埋怨，我哋不如嚟到講一啲有建設性、有造就性嘅說話，係比埋怨嚟得緊要。佢更加唔好嚟到起爭論。有陣時我哋呢啲嘅埋怨就挑起一啲嘅爭辯，於是大家講下嘅時候就勢成水火，帶嚟好多嘅問題。所以我哋求神嚟到去幫助我哋就要去學習點樣去體諒別人去做嘅嘢係點樣，點解會咁做呢？於是我哋就唔會有咁多嘅怨言。我哋如果真係能夠了解嗰啲人，原來佢全心意為我哋好嘅，只不過有啲嘅嘢可能未達到我嘅標準，於是我哋就點呢？我哋就學習接納，咁啊關係豈唔係容易建立咩？幫助我哋。正如我為大家拍呢個節目嘅時候，喂，我都唔會話啲設備咁差嘅，冇打燈嘅，搞到我咁黑。只要我能夠做得好，咁就已經夠啦。希望我哋能夠用一個欣賞嘅態度去睇別人啦。